今日咧，我哋咧嚟玩一玩呢個鮮雞鴨蛋啦，用超式軍刀嘅方式去展示一下我哋去骨嗰陣時咧，唔會損傷到入邊嗰啲膜，即係我哋鴨蛋入邊嘅膜。我哋而家開始，我哋亦都可以清晰咁見到入層層膜係冇破到嘅。我哋已經去咗一圈啦。非常之成功咁樣切開佢嘅，我依家用呢嚿嘢咁樣去轉，佢呢啲膜嘅地方，佢都唔會話有破嘅情況喺度嘅。呢個就係超聲骨刀對於我哋去做呢方面掹牙或者係做上頜提升啊呢種情況咧，佢去骨然之後亦都唔會損傷到黏膜嘅一種比較好嘅工具。好，我哋而家睇下呢隻係咪鮮嘅鴨蛋咧？